Hello，大家好，又嚟到珠中學堂啦。咁今日咧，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冰手沖，因為最近天氣真係好有啲悶熱啊。飲一到晏晝咧，就好想飲一杯凍嘅手沖咖啡。好，今日嚟分享一下冰手沖點樣製作。好，首先我哋今日會用20g 嘅豆。咁沖冰手沖咧就凍飲咧，我就非常會建議下用啲比較厭氧啊，或者係特殊處理法嘅咖啡豆，咁就會比較突出到嗰個咖啡嘅風味。咁今日我哋會用呢個雪梨，咁佢係就凍發酵水洗紅刀奶絲嘅咖啡豆。咁好啦，我哋準備一下。我哋今日會用20g 嘅豆，咁研磨度咧係會比我哋平時手沖要細少少嘅。研磨度咧，我哋要細少少嘅。咁就今日我哋都係會用呢個 Hario 嘅01濾杯。V60嘅01濾杯 ，OK， 準備好，我哋就開始沖煮啦。今日嘅水分比會係1:8，咁出嚟總咖啡液咧會係160ml。你會睇到今日嘅咖啡粉咧係會比平時我哋嘅係會幼少少嘅。好，93度水，第一注水係40ml，燜蒸，慢水，中間3秒，唔使咁快，慢慢等佢全部嘅粉都濕到水。好，40。咁今日嘅燜蒸咧就會係會耐啲，唔係30秒，係1分15秒。會聞到好香嘅vanilla同埋酒桶嘅威士忌嘅香味嘅呢個。今日我哋用呢個雪梨。好，跟住我哋會注水去到160ml， 1分15秒。都可以嘅，攞個匙羹或者攞匙羹出嚟，可以攪拌一下佢，等佢萃取更加平均，盡量攞晒咖啡裏邊嘅咖啡所有嘅風味。好，沖完啦，160ml之後，我哋1分半鐘，唔好即刻馬上加冰。1分半鐘，咁我哋就要準備冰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要加冰啦。咁加冰咧，唔係直接加落嘅，盡量可以攞另一個嘅容器，啲大粒少少嘅冰，利用。跟住1分30秒過之後，倒晒啲咖啡液落去，跟住快速攪拌。你話我冇另外一個色架或者個容器可以擺到冰，都可以直接放落個酵壺度嘅。但係我哋就盡量就可以嘅，就快速攪拌，等佢即刻馬上降溫。
好，搞掂。咁一杯美味、風味濃厚嘅冰手沖就完成啦。好，我哋分享下今日我哋嘅冰手沖嘅參數：豆20 g， 水溫93度，鹽和度比我哋平時手沖細少幼少少。OK， 咁跟住水分比1:8。好，我哋講講我哋今日嘅沖煮：40 ml 嘅水燜蒸1分15秒，記住係1分15秒，唔好係30秒啊。OK， 咁我哋燜蒸時間盡量拉長少少。好，第二段我哋就注水到160 ml， 直到流完。咁喺注水之後可以嘅就攞匙羹或者攪拌棒攪一攪啲咖啡粉，令到佢萃取更加多嘅風味出嚟。OK， 好，流完之後，我哋記住唔好即刻加冰，等1分半鐘先至加冰入去個下壺，或者攞另外一個容器加冰落去，快速攪拌，令到咖啡液盡快冷卻。咁一杯美味嘅冰手沖就完成啦。好，多謝大家嘅收睇。咁下一次我哋再分享一下唔同嘅沖煮咖啡嘅手法啦。OK， 如果有咩問題可以隨時上嚟我哋豬沖咖啡留言俾我哋，話俾我哋聽你想知道啲乜啊？大家 share 一下，分享一下，或者你有更加好嘅沖煮參數或者手法，可以話俾我哋聽，我哋出邊話俾所有其他朋友知嘅沖煮方法。好，我哋下一次豬沖學堂再見，拜拜。